家應該有大概2個星期咧冇攞起相機記錄自己嘅生活啦。咁呢段時間我都覺得要休息一下，同埋係真係專心去剪片嘅。休息完咧先有更多好嘅能量啦，同埋片段咧去分享俾大家。咁再加埋嚟緊有長假期，咁同埋今日咧會去試一間餐廳，係我 save 咗好耐好想去嘅。咁同埋會見下朋友啦 ，catch up 一下，我都覺得可以帶埋大家一齊去嘅。咁今日咧我就着咗一條好耐冇着過嘅裙啦，同埋我覺得超有去沙灘嘅感覺，因為我配咗我嘅 Jackson bag， 真係非常之中意，打算喺呢個9月嘅最愛咧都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同埋真係發現自己手臂同埋心口係兩字色，我喺北海道真係曬得非常之嚴重啦。咁但係我翻到嚟咧已經係好勤力搽防曬，即係雖然係9月底嘅，但係香港咧都真係仲係會有好有夏天嘅感覺，再加埋颱風啱啱走啦，天氣非常之好，咁所以我覺得今日咧就可以一個比較清爽少少嘅打扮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準備去搭車，跟住就過港島嘅，咁我哋就出到去再見啦，拜拜。Bakery 就買咗啲麵包啦，咁係最近喺 Freshian 都有見人講過嘅。咁一個咧就係一個蟹子香葱 bagel， 呢個就係嗰個牛舌酥咁咧，我就焗咗嚟諗住切少少食。Hello 大家，今日正式踏入10月，咁其實今日放假咧都幾多嘢要做嘅。咁今朝已經去咗超市買咗少少蔬菜，一陣咧就會去嫲嫲屋企同佢食飯嘅，都好耐冇去揾佢。然之後就約咗哥哥咧，就一齊應該會去旺角度睇球拍。由5月開始到而家都上咗好幾堂網球啦，咁但係咧其實我都仲未有自己嘅拍嘅，因為我都好想真係確定我自己會想繼續學落去啦，咁所以咧之前一直都係借教練塊拍去用嘅。咁今日就去物色下，應該會翻嚟就煮飯。其實之前咧應承咗大家要拍呢一個測試新嘅化妝品啦，咁但係一直都未有時間，咁所以今日就打算簡單同大家分享下。今日都係會用加丹尼爾嘅防曬做一個打底先嘅。之前拜託阿 wing 咧喺韓國就入手呢一個 Freshian 嘅 Egg Light Cushion， 咁佢有 SPF 35PA 兩個加嘅，咁佢就顏色咧我係用201。至於點解會咁想買呢一款 cushion 咧，就係因為有一個台灣 YouTuber Mac 咧就有介紹過啦，佢就話用咗上嚟咧係會好有原生肌膚嘅感覺啦，佢唔會太拎身又唔會太霧面嘅。呢一款應該係佢哋品牌最熱賣嘅 cushion， 咁其實咧佢哋都有另一款係更高遮瑕度，咁但係如果你就咁睇咧，我已經覺得都幾明顯嘅分別啦，因為你見到我啲泛紅嘅問題都係完全可以遮蓋到，同埋你見到其實都真係唔係話好有光澤感。咁我而家咧就上埋另一邊先。如果你本身皮膚已經係好唔錯啦，咁冇乜暗瘡嘅話咧，其實我相信你係會中意嘅。同埋我覺得佢呢一隻色咧都算自然啊，只不過我而家新嘅顏色咧係比較暗少少啦，唔係話好防水防汗嘅。我之前用佢再去做 gym 咧，我係有少少甩粉嘅問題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咧可能喺我翻工嘅時候我先會用啦。即係如果我嗰日要出街做運動嘅話咧，咁我就應該唔會揀啦。咁但係整體嚟講咧，其實佢上到面咧都係好舒適啦，你唔會覺得好厚好立嘅感覺嘅。咁至於最近咧，其實我就冇點樣留意一啲新出嘅遮瑕膏嘅，咁所以我就買翻我自己最中意嘅一款啦，咁就係 Dewy Forever Skin Cover 啦。呢一支應該係我呢幾年以嚟第3支嘅遮瑕膏啦，因為我覺得佢係個 coverage 好唔錯啦，跟住之後同埋咧佢唔會太乾身，所以眼底啊或者係你啲暗瘡印咧，其實都係可以用到嘅。
至於上水分之前咧，今日就用嚟自 Glow Recipe 嘅呢個 Watermelon Flush 啦，咁係我之前見 Hello Kitty 有介紹過嘅。呢一款液體胭脂咧會有少少西瓜味嘅，咁同埋咧其實上到面咧你會見到係比較明顯啲啦，咁第一就係上完水分咧就會中和翻好多噶啦。咁但係我到呢幾個月啦，我係中意用一啲液體胭脂比較多，比較好 blend 啦，同埋係比較貼膚少少嘅。咁好啦，今日碎粉咧就會上呢個 KP 係用10號色，就最近用落咧我有另一個心得，我真係覺得哇佢真係好有日系陶瓷肌嘅嗰一種嘅妝感啦。呢一款咧就冇網狀嘅，咁就係好傳統，可以倒喺你個粉撲上面啦。然之後咧我就會再推開佢嘅。呢一款咧應該一上完面嘅效果咧其實都幾明顯啦，就係好有日系陶瓷肌妝感嘅。咁同埋咧佢上到面咧其實都係好滑啦，跟住非常之磨皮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睇下啦，同埋因為呢一盒都幾大盒，有25g，咁所以都用到好耐。至於眼影咧就係前排 Hourglass 新出嘅4色眼影，非常之多人留意嘅。咁我用嘅顏色咧就係 Idealist， 咁佢入邊咧就有2隻係閃粉啦，一隻斷光同埋一隻霧面嘅。咁你見到咧顏色非常之實用百搭嘅。Protective of my heart to reassure that it couldn't break to pieces and be left alone once more. You got on. 咁 Hourglass 咧畫出嚟咧就係咁樣啦，我覺得係都好日常返工可以用到嘅。呢一邊咧就係 Hourglass， 呢一邊咧就係 Charlotte Tilbury 嘅。如果你粉質嚟講咧，我係中意 Charlotte Tilbury 啲，因為佢係比較濕潤啲啦，同埋你見到好推啲嘅。Hourglass 咧你就會覺得嗰個粉質咧係會比較明顯少少，摸上手咧冇咁滑嘅。兩款嘅顏色咧其實都係好百搭啦，咁所以睇你自己中意邊一個品牌啦，同埋係我自己會覺得 Hourglass 嘅閃粉咧就會再輕身少少，冇咁明顯嘅，咁未必話真係需要太 bling bling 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用翻 Hourglass 啦。同埋之前喺 Sephora 咧就揀咗呢支 Soft Matte and Easy 01號色，咁同埋呢一款咧係喺意大利製造。咁你見到佢咧，其實顏色都係非常之靚啦，同埋係輕身易退開嘅。上嘴嘅顏色咧就係咁啦，咁係有一種好歐美妝感嘅效果，但係佢係好自然同埋好靚嘅。咁但係點解我係啱啱嗰個7至9月最愛咧，我冇擺去咧，就係因為咧我覺得佢後嚟咧會俾我有一種薄膜嘅感覺啦。咁雖然咧佢嘅顏色都係好靚，好容易 carry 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話想要再自然舒適嘅一款嘅話咧，就可以揀翻 Freshian 嘅 Blur Water Tint， 咁係 lay down 嗰個顏色。咁有興趣咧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嘅。最後咧就講埋 One Size Demattifying Setting Spray 啦，咁係好多人都好讚佢咧，話可以將你個妝 hold 到全日啦，咁所以我對佢其實係好有期待嘅。咁但係我真係好認同我朋友所講嘅一句就係，佢好似頭髮嘅 setting spray， 佢噴出嚟係非常之集中啦，同埋好有嗰種髮型屋嘅味道啊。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咁中意啦，除非你今日真係係一個非常之油性肌膚同埋係好大汗嘅話咧，咁可能你就可以考慮呢一款。我個妝咧就係咁樣啦，咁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容易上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夾埋頭髮咧，咁我就準備出去啦。咁我哋晏啲出到去再見，拜拜。
一個行程，咁就係同 PT 上堂。咁但係今次我就整理咗屋企一小部分我唔太再用到嘅化妝品，想交俾我嘅化妝師朋友。平時啲新娘化妝其實佢哋都用到好多唔同嘅化妝品，俾佢哋嘅嘢咧都會用得着。有啲 MAC 啊，甚至係 Addiction 嘅粉底，部分產品咧都係唔啱適合。有啲眼影我真係用唔到咁多，可能食完嘢之後上完堂咧，咁我就會再出去行下街，跟住拎埋我之前訂嘅洗衣液，咁跟住就翻嚟煮飯啦。咁呢一個相對地比較輕鬆嘅禮拜六嚟嘅，咁我哋就出咗去再見啦，拜拜。就會同屋企人同親戚去食中秋節嘅晚餐。咁今年我哋就提早一日啦，咁所以就變到聽日嘅正日咧，我提早收工之後就會先去做運動，然之後咧就會翻爸爸媽媽屋企食飯。我哋已經係諗好咗食咩，所以我都非常之開心。咁今日咧我嘅底妝咧都依然係用 Freshian 嘅呢一個 cushion 啦，我覺得今日個妝非常之貼，咁所以同埋都好自然啦，你哋可以參考一下。咁但係出門之前咧，我就想同大家開箱一份禮物啦，咁都幾期待嘅。第一個 Advent Calendar 啦，係竟然嚟自 Clé de Peau Beauté，每年聖誕咧都好用心咧去製作一啲唔同嘅限定版。今年咧，我覺得呢個 Advent Calendar 都非常之靚，因為一睇咧，其實我覺得好有一種神秘嘅感覺啦。你見到咧有一隻鹿喺度啦，咁同埋咧就係佢呢個好似一本書嘅 design， 我覺得非常之靚。你見到側邊咧，其實呢個好似係皮帶嘅。上網睇翻呢個系列叫星璨夢航系列啦，我自己覺得係真係好有嗰種奇幻旅程嘅感覺。去翻後一頁咧，咁就係佢哋呢度有12格嘅 products 嘅。今年呢個配色咧有少少意想不到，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就覺得真係有種好魔幻神秘嘅感覺啊！咁同埋我自己咧非常之中意佢呢個鹿嘅一個圖案啦。咁佢就有12格嘅，我知道咧佢哋應該係有5格嘅正裝啦。咁所以咧而家就同大家一齊開嚟睇下先。第一格就喺呢一度，同埋佢哋都係好似本書咁樣揭開佢嘅。第一格咧係佢哋好出名嘅粉霜啦，咁就有3ml嘅，咁就係 O10呢一隻顏色，咁好啱去旅行用嘅。跟住之後咧就第2格，我呢個角度咧唔係好睇得出，佢哋今年聖誕限定嘅唇膏，佢哋連呢個盒咧都非常之靚。唇膏咧就係深紅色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佢哋連個管身咧都有一個花紋喺度。第3格咧都好大格啦。都係一個正裝嚟嘅，呢一個係一個我冇嘅 product 啦，同埋我係幾期待我想試嘅。佢哋嘅包裝又係非常之精緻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光影粉嚟嘅，呢一個咧係佢哋嘅110號色啦，粉粉地，我覺得好靚。佢哋連個擁袋都設計得非常之細心啦，係有佢呢個奇幻列車咁樣嘅花紋喺度。哇，4號都係一個正裝。至於4號咧就係今年限定嘅眼影。顏色配搭方面咧就係紫色、粉紅色同埋啡色啦，咁大家日常都可以用到，同埋你見到佢嗰個雕花嘅設計好靚，真係。我嘅直覺話俾我知5號咧都有個正裝嚟嘅。呢個都係佢哋嘅王牌產品 Correcting Cream Fail， 咁就可以喺妝前度用。而家決定根據格仔嘅大小咧去開埋啲正裝先，我估7號都係一個正裝嚟嘅。7號我自己今日都有用到嘅，咁就係佢哋嘅防曬啦，有 SPF 50加 PA 4個加。呢個防曬嘅質地非常之好，好易推開，又有一定嘅
保濕度，我覺得攞嚟妝前用咧都係好好。原來我已經開咗5嘅 full size 嘅 product 啦，咁但係咧我自己都好想睇下佢12號咧係啲乜嘢嚟嘅。今年呢一個係一個鎖匙扣嚟嘅，上面咧其實都係呢一個列車嘅花紋啦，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 keep 起佢。呢一個 Advent Calendar 除咗有頭先所講嘅5個 full size product 之外啦，咁亦都有一個鎖匙扣。咁另外咧就仲有6個 travel size 嘅產品。咁除咗頭先所講嘅粉底霜之外啦，咁都有一啲 skincare 產品嘅。咁包括咧就係佢哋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洗面膏啦，咁同埋係我之前介紹過呢個保濕嘅柔膚水啦，非常之好用嘅。另外咧就係佢哋嘅 day cream、night cream 同埋眼霜嘅。我自己上網睇翻呢個 Advent Calendar 就會喺10月9號開始賣啦，售價就係3210蚊。咁我覺得送俾一啲朋友啦，甚至係長輩們咧，佢哋都會中意嘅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就記住去睇下。咁而家就收拾一下啦，咁我就準備出門口，可能聽日再見，拜拜。You came to me and you gave me reason